你講嘢，唔好講，唔怕啦，唔怕啦，拍緊嚟咗喂，食飽啊！多謝晒 Anthony， 食飽咗。喺呢度嚟喎，好，下個。多謝 Anthony， 唔使。喂，多謝 Anna 介紹呢度，好好食。你期待 Anthony 下一餐到我未啊？到你啦！入鏡啊！多謝，好似好多謝啦，我知道多謝啦，到你啦！多謝晒。我呢啲唔小心食咗餐免費飯，多謝。咁啊，再次恭喜啦！咁就開心嘅時間過得真係快啦，又係時間講拜拜。我想同你講，你嚟到呢度，我覺得多謝晒。我覺得 Anthony 會請我哋食多餐嘅。咩佢你覺得你係想嚟我想嚟做嘅？佢咧嗰啲咧就我玩完現集講多次咯你。多謝晒 Anthony 啦，多謝晒。呢個係中意話要食魚翅後，嗰陣時嘅時候嚟啊！好，下餐叫埋我。去翻你哋。喂，講完啦。你講啦。我講。快啲講嘢啦。係，好好食嘅。我都話冇乜嘢講㗎啦。好啦，咁我哋將個時間交俾阿 Anna 啦，最後總結啦。將個時間交俾 Anna 做最後總結啦。我唔知講咩喎。喂 ，Anthony 啱啱埋咗單。賣咗。賣咗。嗱，我對得我真係㗎。好啦，咁我哋將啲時間交翻俾錄影廠啦。OK，拜拜。